晨，早晨。morning。早晨，morning。咦，傾密偈啊！傾密偈。傾密偈。有啊。秋高氣爽啊，人多啊，今日人多啊，唔知喎。存在感啊，阿英姐。早晨，起步。上大帽山啊！遊波啦，好晒啦，靚仔。早晨，起步。又唔見咗老友啦。喺度後邊啊，好大張嚟㗎。及住佢先。哇！你今日負責拍片啊？早晨。去洗手間。洗手兼 briefing 啊！洗手兼 briefing 啊！知嗰邊？嗰邊？嚟緊，又嚟緊，你叫佢坐車啦，叫佢唔好嚟啦。你行快啲啦，㗎後生仔。啲後生仔行快啲，我睇今日匿喺邊度。直上接翻呢個衛順徑，就去到澳頭村。過啲嗰度有一個艇嘅，嗰個艇就分 A、B。A 隊咧由我自己帶，唔係 B 隊由我自己帶 ，A 隊由阿鋭哥帶。因為 A 隊咧行嗰條好好行㗎，不過我由 B 隊咧貪佢嗰條政府起嗰條一級咧就靚勁嘅，唔使話攀來攀去啊咁樣。如果你想行嗰啲依時即係好行啲嗰啲路咧，我哋行山界最中意行嗰啲自然路嘅。咁你跟阿鋭哥由呢前面有一條南道俾你哋行，即係嗰度即係初嗰度板成個幾級難啲嘅啫。咁然之後上到去嗰度行都係靚路嘅，慢慢行 OK 嘅，舒服啲嘅。咁咧 A、B 隊都係喺呢個大上托嗰個山腰嗰度神文鬥大丘。大丘後我哋由嗰個神文鬥上翻呢個大上托，大上托唔係好高嘅咋，但係咧就即係啲級整晒一級級，反而冇人嘅。一間你跟到鋭哥嗰條咧，
嗰啲自然，以前我哋行山界行嗰條咧，仲反為少。嗰條仲快啊！咁咧就下晝咧就落翻去呢個安泰村，安泰村坐嗰啲特大嗰啲 lift 接翻落去呢個順天村，順天村嗰個巴士總站，我哋坐27號就落去呢個平城嗰度平台飲茶。咁嗰度有地鐵站，有巴士總站，交通幾好㗎呢條線。不過老實講，呢條線係短嘅，係預備熱天嘅，因為熱天咧就短短地 OK 嘅。但係今日好涼，今日好早行晒㗎啦，真係㗎。12點鬆啲咧行晒㗎啦，所以唔係飲下午茶，係飲正價嘅中茶。OK， 好啦，呢啲係題外話啦。好啦，始終都係嗰句啦，出隊嘅時候帶多啲水，帶多件衫，行下唞下，飲下水，睇下風景，帶多件衫咧。收隊嘅時候搭巴士又好，飲茶好，換多件衫，咁會好啲嘅。好啦，我哋唱埋起步歌起步啦，1、2、3。大步上山不怕路長，路有理想心開朗。大步上山不怕路長，路像神定成為座，志氣高昂，氣志飄揚，共隊友去闖更堅強。大步上山不怕路長，自由領隊指方向。出發啦，又出發啦！係啊，呢咪由呢邊咯。